你認為成功最重要嘅因素係乜？你仲會唔會睇完成篇文章之後答我成功嘅因素就係在於環境啊？唔會啦，記得我哋之前教過㗎啦，重溫多次啦。開放題，我哋呢個口訣叫做扮乖乖。我好記得呢，3年前、4年前，袁 Sir 教呢個技巧嘅時候呢，我問佢咁點樣扮乖乖法啊？佢話咁樣。係啊，你哋 P5 㗎啦，唔好咁樣扮乖乖，咁樣俾人打㗎，知唔知啊？所以我哋扮乖乖嘅方法係乜嘢啊？跟作者立場。用文中嘅例子，佢話係邊樣好，你就話邊樣好，跟住再用文中嘅例子去幫自己做例子，咁樣你就可以攞滿分啦。即係例如我提問你，我哋應唔應該扶阿婆過馬路啊？梗係唔扶啦，梗係偷晒佢手上面啲錢啫。你就算咁樣諗都好，人哋篇文章，我哋一定會扶婆婆過馬路，我仲會塞錢俾佢買糖糖食添。嗱，呢個就叫扮乖乖啦。明白呢個概念，我哋去到實戰答埋啲題啦。你認為成功最重要因素乜？唔係環境，而係睇你有冇努力。所以啦，我認為成功最重要嘅因素係努力。正如文中所述，呢句幫我打粒星星。呢句呢係一句領句，幫你拉翻落文章講嘅嘢，跟住抄下文中啲例子出嚟啦。無論環境好壞呢，就係要努力才能成功。用翻文中佢講嘅啲說法或者係叫例子，你成個題目就冇錯啦。